對於乾蒸呢兩個字，可能咧大部分朋友聽得最多嘅咧就係乾蒸燒賣，但係原來而家已經係一種新興嘅烹煮方法，賣點咧係唔加一滴水啊！喺深圳咧就越嚟越多呢一類主打乾蒸嘅餐廳，今次試嘅盛華記乾蒸就係其中之一啦。呢一間鋪係位於蛇口，只此一家，係冇其他分店嘅。而喺美團 App 入面呢，佢係有4.3星，喺同區嘅粵菜人氣榜中係排名第一嘅。嚟呢一度嘅話呢，最方便係搭地鐵。喺香港過去嘅話呢，經深圳灣口岸係最快嘅。過關之後搭乘13號線去到科苑站，轉乘2號線去到海上世界站。到達之後喺 C 出口出站，再行大約4分鐘度呢就到噶啦。佢個門面幾搶眼嘅，絕對唔難揾。喺傍晚嚟嘅話呢，就可能要等一陣先至可以入座啦。我大約呢就等咗10分鐘到啦，就可以入座啦。店入面呢係冇精緻嘅裝修嘅，都係行一啲簡約嘅風格。佢出餐嘅位置呢有一個好大嘅牌啊，就寫住不加一滴水，仲要呢係即叫即製啊，有啲期待喎。台上面有一個二維碼嘅，掃碼就可以點餐。同大家睇下餐牌先。嗱，佢嗰個乾蒸類嘅菜呢，大約有10款，而白灼同埋小食類呢，大約就有7款。飯嘅話呢，就2蚊任你裝。我哋2個人就嗌咗5個餸，先嚟嘅呢，就係呢一個乾蒸檸檬肉丸啊！一上台就聞到非常之香，但係呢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隻手呢就唔好掂到個碟啦，因為呢，佢啱啱蒸出嚟呢係非常非常之熱嘅，大家食嘅時候呢，就要小心啦。喺食餸之前呢，就一定要嚟碗飯啊！不過呢，係要自己出去畢嘅。佢個飯呢，竟然係 OK 唔錯嘅，唔濕唔乾啦，而且口感係好好嘅，完全冇諗過任添嘅飯呢係呢一個質素啊！至於個肉丸呢，佢係有淡淡嘅檸檬味，咬落去呢就唔會好粉嘅，加上個底呢有少少燶咗嗰啲肉呢，非常之好食，餸飯必備啊！眼前呢一個鹽蔥黃牛肉呢，賣相好吸引。不過咧，佢經過乾蒸之後咧，啲肉咧都黐住個碟，都係要比較費力咧先可以鏟起啦。而黃牛肉佢本身咧個肉質都係比較結實一啲啊，咁啊好有咬口嘅，個口感就唔會話係好嫩啦。黑墨魚餅咧，我見好多人都會嗌嘅，佢個賣相咧就唔算吸引啦，一堆黑色咁嘅。不過咧，佢加咗芝麻做點綴，睇落去咧就美觀啲啦。但係咧，所謂食物不可以貌相。食落去咧係好入味嘅，每一啖都係墨魚肉。呢一個餸咧絕對有驚喜啊！跟住就係呢一個金銀蒜勝瓜，一上台咧仲有嗰個油嘅吱吱聲啊，超級香嘅，加埋醬油、蒜蓉同蝦米咧，一啖咬落去，個味蕾係衝擊嘅，冇諗過勝瓜咧係會咁惹味啊！仲有呢一個撈粉，呢一個咧我覺得係最邪惡噶啦，因為咧係用油撈嘅。我食咗少少試下，係好食嘅，會令你咧係繼續想食落去。但係由於太邪惡啦，所以咧我就食咗一細碗試下就算啦。呢一度5個餸，一共咧就食咗124人仔。我喺美團咧買咗2張42個半抵50嘅券，所以咧一共就只係用咗109人仔。我覺得咧算係平嘅，但係口味方面咧就一貫啦，比較重啦。不過咧無疑係非常之惹味嘅。冇食過乾蒸菜嘅朋友都值得過嚟試下。今集就到呢度，下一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嘅玩樂資訊。